兩件事嚇，第一件咧係我上個禮拜咧睇到呢條裙就做得好啱，我之前喺黃掌櫃度買嘅呢條白月光頸鏈同埋呢條珍珠頸鏈，我覺得好襯，我即時買翻嚟啦。果然我好諗中意我嘅眼光，非常之襯。我嘅身高咧係163，體重嘅話咧係42公斤，跟住咧我買咗呢個係 S 碼。個心口呢度咧有啲走光嘅風險，可能咧需要貼一個防走光貼。唔着外套嘅話咧就係咁嘅一個效果啦。咁如果你 feel 到有少少凍咧，你就可以着件呢個襪套仔，咁樣撈上去。好煩，或者你驚防曬啊啲咩啊，你就要撈件衫喺出邊，都好襯啦，好襯啦係咪先？我覺得超好睇，就係你時刻需要咁樣遮下你嘅心口。不過你可能一個防曬光貼嚟嘅好多，但係我而家冇下水，我就咁稍咁遮下。我暫時將我嗰啲八卦全部下架晒啦，因為我身邊所有人，包括你哋，都建議我即係先暫時避一避，咁之後咧我會再放出嚟嘅，哈，冇擔心。另外我點解之前嗰條視頻即係未怪我特效要直接撈我嘅臉咧？係因為嗰日其實就好簡單嘅，因為我朝頭早7點鐘就起身，冇喺仆街咁成日冇唞過，一啖水都冇飲過。你哋直播之後見到啊嘛。咁夜晚咧我仲走咗差唔多3-4粒鐘嘅車，即係開高速翻屋企，翻到屋企咧已經就嚟1點半2點啦，就成日好諗攰。我咧就諗住攞部手機出嚟想睇下個視頻，然之後睇啲視頻唞下，我就去卸妝瞓覺啊嘛。點知咧啱好睇到我之前個同事，我前公司嘅同事就問到我呢件事啦，我就隨手攞起部手機錄低我個吐槽嘅視頻，邊有咁多電解啫？咁既然佢哋已經即係嚟問到我啦，係咪我？雖然我已經即係否認咗唔係我，咁佢哋已經係知道即係呢件事嘅存在啦。我再去加唔加個特效講嗰幾個嘢，又有乜所謂？有乜區別咧？對於我喺抖音未揾到作品咁粉絲可見呢個功能，所以咧接落嚟我就以我有一個朋友嘅身份嘅呢個立場呢個角度去發視頻嚇，即係我有一個朋友。上更新關於即係佢之前佢老細嘅6拉飲醉，就着住個高踭鞋踩爆佢嘅隻狗影下嗰個道歉嘅say sorry 嘅後續。哎呀，即係覺得好拗口，我唔識點講啊，唔理啦。總之嗰次個6拉踩爆咗我朋友嘅大腳趾之後，冇耐咧個6拉就同我朋友嘅老細就打把鬼，和好啦，合好啦。跟住6拉咧就想同我朋友 say sorry， 就約我朋友出咗去。咁6拉咧就約咗一間非常之有藝術氣息嘅個網紅店，我朋友迫於佢條發瘟狗老細嘅壓迫之下，唯有去啦。嗰間爛鬼店入邊好似又可以影嗰啲咩相啊，然之後又可以點咖啡啊、食蛋糕啊，又可以自己 DIY 有啲咩手工瓷器啊之類嗰啲啊。但係咧，我朋友對手工陶瓷 DIY 非常之反感，因為我朋友唔中意將我件衫整到污糟邋遢，同埋我朋友特別憎嗰種嗰啲泥啊黐喺個手指嗰度黐粒粒嘅嗰種，手指揦到好閪核突嗰種，反正污糟邋遢感覺，好唔中意，好核突。反正咧，佢就攞住嗰碌棍啊，攞住條棍喺度咁樣呢度篤下，嗰度篤一下，仲要時不時睇我6拉，即係擺佢嘅傻閪 pose，擺埋晒嗰啲傻閪 pose，然之後幫6拉影相。兼且6拉從頭到尾都喺度想扶，即係話佢自己硬硬襯襯啦，話自己有幾難過啊，個心有幾 hurt，又話同我老細同我朋友嘅老細嘈交嗰段時間，即個心有幾痛啊，咩亂七八糟嘅。我朋友即係佢就嗌我朋友體諒下佢。反正咧呢個6拉就從頭到尾未道歉嘅，就唔肯正面道歉。我屌我朋友就唔痛苦咩？佢就唔痛苦咩？我哋都好諗痛苦麼？最尾佢睇我朋友真係冇乜興趣去做個手工咩似 DIY 啊，一啲興趣都冇。我朋友當時咧個全程總佢個熱嘅表情就係咁樣。咁好辛苦咁捱咗幾粒鐘之後咧，個6拉終於整好咗個死人傻閪爛鬼個咩破爛手工啦。佢仲喺個爛喺成品上邊，佢刻我朋友嘅嗰個英文名。嗰條粉腸仲刻錯咗 RACHEL， 刻成咗 RICHARD， 個女仔嘅名你刻成咗男嘅名，我真係屌你多得你唔少咧！如果你仲話你係日本東京大學嘅研究生，我睇你就係研究點解要生啦！我呸！你讀乜閪書啊？你讀屎片啦！有你份啊你！你真係一啲 face 都唔要，要我拍出嚟，話要同我朋友正式道歉，點知從頭到尾一句 sorry 都冇，嘥晒我朋友大半日時間去陪你做傻閪手工啊！你最尾仲整個黑臭名，我成日爛鬼破爛，施捨俾我朋友個爛閪成品，你施捨俾我朋友啊嘛！哎呀喂，我哋真係成世人未見過咁矜貴啲閪嘢，未見過第時屙屎啊！哎呀，咁撚矜貴，我哋肯定要跪低接受啊嘛！最搞笑嘅，最無語嘅係佢仲嗌我朋友真係燒好之後，牛排親自去拎嚟點啊？擺喺屋企度啊！我要供起身啊！每日3支香係嘛？整餸拜山飛食屎你發瘟自發瘟正宗自發瘟係瞓塵頭，仲有咩藝術係無價嘅？呢個就係你最尾要我攞我嘅備用金去賣得嘅理由，去賣得嘅原因咩？你約我出嚟嘅喎，你約我出去同我 say sorry， 同我道歉，跟住要我俾錢，要我埋單，你咩 call 你啊？你真係好聲行咁唔送啊你！快啲扯啊你！